Yo，歡迎收聽最新一集嘅球人之聲音錄影節目時間，又係 Marcus 同大家傾波經啦。咁欣賞節目之前呢，都係嗰句，記住 CLS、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26-27嘅球季就已經即將準備開始啦。隨住呢一場社區盾嘅完結啦，英超今個星期五嘅深夜將會由阿仙奴對住高雲地利咧就揭開呢個序幕啦。小弟一如以往2、3季啦，都會同大家做呢個深西嘅聲音直播啊，即係阿仙奴咧季初都幾多咧係深夜嘅波啊，所以大家球迷們咧都要準備一下啦。但係當然啦，今日就要回顧下尋日阿仙奴3-0擊敗曼城，喺呢一個卡迪夫城球場啊，奪得呢個社區盾嘅冠軍啦。為今屆嘅季前賽準備咧畫上一個相當之圓滿嘅句號。呢場比賽啦，其實個比賽嘅進程咧，其實都有少少嘅意料之外嘅。即係你話阿仙奴贏係咪好 surprise 咧？又唔係。但係如果你話以波論波，以翻季前嗰個精神面貌啦，或者係季前兩隊嗰個狀態咧，就似乎曼城咧係高少少嘅。尤其是阿仙奴其實幾場嘅熱身賽啦，喺對住曼城之前咧都贏唔到，個 momentum 咧，唔係話 build up 得好勁嘅啫。之前酋長杯亦都係輸過俾多蒙特2-3啦，周中對科目都係打和1-1，再之前喺愛爾蘭對住貝迪斯嘅友賽都係輸1-3嘅。所以今場比賽再加上阿仙奴亦都有一啲嘅主力啦受傷，或者係啱啱英格蘭歸隊翻嚟嘅懷斯同埋薩卡仔，再加上西班牙嘅世界盃奪冠成員之一蘇比文迪，亦都係啱啱呢幾日咧先至加入翻大軍去合練。所以對於阿仙奴嚟講咧，陣容又唔完整啦。狀態又唔係一路 build up 得最好啦，所以曼城咧反而會係睇高少少。如果你話睇翻個出場陣容嚟講啦，其實雙方都叫做幾有誠意嘅。尤其是係阿仙奴方面啦，索列斯呢個季初熱身賽咧應該係最 sharp 醒嘅球員，繼續係正選啦。馬杜亞基喺英格蘭國家隊翻嚟冇幾耐，亦都係今場已經係打正選啦。連同住就係啱啱新簽嘅班奧 G 搭住上屆季尾好用嘅士基利啦。奧隊同埋夏倫兩大挪威嘅球星今日亦都係同場競技啦。中堅加比爾咧對住多蒙特嗰場酋長杯咧個表現就好似食個豬油膏咁嘅。但係今場就可以話脫胎換骨啦。陣間再講多啲啦。所以其實兩隊呢一個正選陣容咧，基本上全部都係一線隊嘅球員嚟嘅，就冇乜話搭住一兩個咧比較少見啲嘅年輕面孔啦，或者搭住一啲咧就平時比較少出場嘅球員就冇啊。因為曼城嗰邊都係當亞魯馬啦，跟住面具佬搭住迪亞斯呢一個都係好貴嘅中堅組合啦。上屆決賽入我哋波嘅奧懷利啦，不過就要就一就呢個面具佬啦。所以呢邊嘅烏茲別克仔阿豪哥古辛諾夫就今日打咗個右閘先。中間由於洛迪都準備 here we go 轉去巴塞啦，亦都冇咗呢一個貝拿度斯華啦。今日就用咗呢個過1億磅嘅先生阿里亞治安達臣就搭住老將高華石，聽到個效果咧就麻麻地嘅，都係有待磨練啦。霍頓似乎咧就今屆續咗約，應該都會係被委以重任嘅。但係就一路熱身賽啦，再加埋今場嘅比賽咧，都好似覺得佢要擔大旗咧，好似係有啲吃力，同埋始終都係翻唔翻去咧當年攞呢個 PFA 最佳球員嗰屆嗰個嘅八面玲瓏啊。左右兩翼其實都係道古斯漫遊啦，亦都係預料係曼城開季正選嘅一對翼鋒，再加埋夏倫，其實就今場波你明顯見到佢就唔係話好 fit 嘅，所以都係踢咗半場多少少就俾人換走啦。所以其實即係呢場波咧，大家個正選陣容都係充滿誠意啦。而我哋嘅入局咧，亦都係相當之有誠意啦。唔係嗰啲打落模啊，或者開波之後咧就慢慢插翻後，插俾龍門再發翻上去先，或者咧呢排好興噶嘛，或者呢2-3季咧就係大家都好興學嗰招，就係將個波西落去人哋兩邊界外，跟住之後咧就界外球焗翻。你見到一開波咧，其實阿仙奴嘅球員已經係好有目的性地咧係壓上前去 occupy 前場嘅唔同位置啦。然之後亦都嘗試去放一個嘅高波，但係就唔係斬出界喎。真係揾一啲湧入去禁區嘅球員，有個 early crossing 啦。應該冇越位嘅情況之下，俾咗馬杜亞基又分翻入嚟。繼而賓位置
攞翻定個波，咁啊就俾翻隔離嘅史基利，史基利呢下嘅閃身過呢個霍頓咧，都係話今場嘅一大 highlight。跟住呢下拉布瓊咧就話到俾你聽點解佢上屆季尾可以搶到蘇美文迪打正選，亦都係打翻過去最舒服嘅中場中位置。卡拉費奧利呢個入攝亦都係相當之乖巧。咁啊，我成日都講噶啦，即係有卡拉費奧利喺度打個左邊自由人咧，就有呢啲嘢睇啦，即係有啲變數啊。因為如果你係軒卡比咧，佢就一定唔會咁樣攝入嚟，亦都係有軒卡比嘅時候，嗰個踢法係唔同嘅。咁但係我唔係話軒卡比唔好啊，純粹係講緊軒卡比同卡拉費奧利本身就係兩個功能好唔一樣嘅球員。咁啊，阿迪達賽後都有點評呢個卡拉費奧利，就話佢係一個 total player，即係佢係一個可以好全能嘅球員。佢係可以喺一個場上面咧，去 occupy 唔同一啲指定位置啊，可以殺入禁區啦，喺禁區邊緣附近啦，甚至乎今場波我一度見過佢咧，係挨咗係好似打澳隊咁嘅 AMCR 嘅位置都夠膽死嘅。咁啊係相當之活潑，相當之自由嘅。總之就係咧，要把握個良好嘅 timing 咧，就嘗試去創造入波或者係參與呢個進攻嘅過程啦。嗱，at the same time 啊，但係同時間咧，咁阿迪達都講啦，嗱，我哋都要叫佢咧做翻啲防守做嘅嘢，同埋即係做翻好佢嘅本職嘅。咁啊，我哋叫佢咁樣做係因為佢本身就有能力咁樣做啦，而佢知道點樣做啦。只要我哋maintain到佢咧，維持到佢係 fit 啊，同埋喺嗰個體能狀態或者係可以上場嘅狀態係 available 咧，其實佢係一個好 top，係一個一流嘅球員嚟嘅。咁啊，有啲咩需要進步咧？比起上屆就係 consistency 啦。咁我諗就係嗰個出勤率啦，availability 佢都講得好白㗎啦。其實跟住 habits 啦。即係佢嘅一啲習慣啦，咁但係即係阿迪達都應該深知道卡拉費奧利咧喺進攻方面嘅天賦，畢竟以往喺羅馬嘅青年隊都曾經打過前鋒或者進攻嘅位置出身啦，咁所以就卡拉費奧利咁最緊要健健康康啦，即係上屆其實佢季初頭嗰一兩個月咧就好健康嘅，喺去到下半季咧先至開始傷多嘅啫。咁卡拉費奧利其實去到賽後啦，亦都有接受電視台嘅訪問啦，麥基昂列斯角同埋一個大咗肚嘅女主持啦咁都有被問及就係佢同軒卡比嗰個競爭嘅關係，咁佢就覺得佢唔視之於為競爭嘅，因為其實佢話佢同軒卡比咧係好 friend 嘅，咁軒卡比直情係佢嘅老 best 之一啦。咁佢就話我哋都係一個好唔同嘅球員，咁如果我係領隊的話，我會好開心，我哋有唔同嘅選擇，咁其實 OK 啦。即係覺得軒卡比同埋卡拉費奧利就因應唔同對手，咁就可以排唔同嘅 preference，唔同嘅 priority 咯。咁再加上就係卡拉費奧利都唔方係全勤噶啦，軒卡比就可以 fill up 佢受傷時候嘅空缺啦。另外當然啦，聚焦喺新球員嘅地標啦，搬 O.G. 今場波就頂住懷斯打正選先，搭住史基利同埋奧隊咧，好似無縫融入咁完全唔似係一個即係 competitive 嘅比賽地標啦。因為其實如果你話真正嘅地標，其實上一場對科目都已經係出咗噶啦，咁亦都入埋個12碼添。咁但係當然今場波個競爭意味大啲，大家就會覺得正式嘅處子戰叫做今場波長短棍又有啦，見到啲轉向亦都係轉得相當之快，相當之及時啦。line breaking 唔係話去到好多，但係足夠亦都佢攞起波分波上嚟咧係爽手正腳嘅，同埋咧佢就真係即插即用到咧，好似好熟咁好似同奧隊同埋史基利好熟咁啲分工咧係好清晰嘅。咁但係就今日見唔到佢同懷斯一齊上陣嗰個效果啦。雖然佢同懷斯賽後就一齊慶祝攞杯啦，跟住加比都串一串佢啦，你哋而家 friend 啊！咁但係今日就一人打半場啦 share 個 game time 啦。咁但係流場OK，來日方長遲早一定會見到41+39呢個組合嘅。另外一個新球員啦，索列斯基本上今日就係打少數可以喺場上打足全場嘅球員，亦都係 well deserved 啦。當然首先就係因為馬天冇擺喺後備啦，左翼冇後備嘅人選，二嚟就係今日佢嘅表現亦都係相當之好啦。似乎阿迪大都係越嚟中意佢啦。今日交出2個嘅助攻，4次嘅 recoveries 啦。同埋我發現佢一樣咧
比托沙更加好嘅嘢，正如我賽後評文字版所講啦，就係有時托沙咧翻後攞波楞波咧，有時諗多咗啦，或者係推多咗，有啲拖沓啦，咁啊帶翻入去中間啊，甚至乎帶翻入自己禁區邊嗰啲位置都夠膽死嘅。咁啊好多時都睇到流晒汗啊，好彩啊俾人鏟到啊，又或者好彩個波啱啱好叫做扭到，咁啊一係就捉到 foul，咁啊叫做不至於惹成大禍，但係都惹過禍嘅，咁可能一兩次啦，唔 exactly 記得邊一場啦，咁但係見到索列斯咧。其實佢都勤力回防嘅，咁我諗呢個真係達 Sir 首要嘅條件啦。咁你大翼鋒，咁但係勤力回防得嚟，佢係 smart 嘅，即係佢喺後場攞到波咧，其實佢第一時間咧都係分翻俾附近嘅隊友，然之後佢就會自己繼續默默地向前衝咧，就去打翻個真係左翼嘅位置，佢就唔多上腳嘅。咁呢個球員真係好實際，咁啊佢要上腳咧就真係去到人哋嘅 final third 啊，去到禁區邊緣人哋咧。咁啊，先至諗下出波啊、射波啊。咁啊，其實射波嘅意欲都唔強啊，真係中意出波啦。咁啊，今日就驗證埋佢原來頭槌二傳都 OK 嘅。咁啊，個波斬到去揾阿索列斯，咁啊，索列斯亦都好乖巧地頂翻入嚟中間啦。咁啊，冇辜負到奧隊嘅傳中波啊。咁啊，俾夏域斯就叫做近門頂入，咁個波就當牙路馬就有啲瀨氣嘅。個波係近㗎啦，咁但係當牙路馬咧就都有啲燒鬚啊，我自己覺得。咁啊，所以索列斯啊，季前賽如果要揀個 MVP 就真係非佢莫屬啦。4場比賽咁啊都有入波或者係助攻啊。咁啊，至於3-0嘅入波啦，咁啊再睇下索列斯，正正就顯示到佢係幾咁實際啦。咁啊，俾呢個 cutback 奧隊呢下亦都係好乖巧啦。第3時間先射，fake 咗當牙路馬跌落地下先至射翻空門。咁但係索列斯咧就真係會望嘅，佢會 screen 個球場啊，喺佢攞波嘅時候佢就唔係耷低頭啊。OK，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技能嚟嘅。咁啊今日就奧隊當然都係經驗全場啦，除咗入波之外，咁啊見到佢咧完全係好似滿血回歸啊，好似去翻2-3年前嗰個嘅 Prime 奧隊咁啦。2-3次愚弄對手啦，呢下頭先大家見到個 triple 就係過呢一個嘅艾利亞治安達臣啦，通咗佢坑渠啦，跟住有一下就假動作仰過阿域高里維士轉身，亦都係相當之精彩。咁啊，所以我都話啦，奧隊滿血回歸又如一個強援加盟。咁啊，同埋見到奧隊明顯個信心啦、精神面貌啦，都真係提升唔少啊！咁啊，今場波亦都係瞻前顧後啊，又有入波，咁亦都有一個間接助攻，咁所以係八面玲瓏，形容佢嘅表現都係好合理啊！我自己覺得，咁亦都係冇記錯啊，咁啊，好似都選咗佢係賽後嘅 Man of the Match 嘅。Kai Havertz 啊，咁啊繼續阿迪達都係用佢打前鋒就先過基魯斯，咁今日佢做嗰啲 link up play 啊，好好啦，咁啊除咗有波入啦，咁啊亦都有同隊友做好多唔少嘅短傳啦，亦都係基本上喺場上嘅存在感係好夠，成日都見到佢。反而就基魯斯後備入替，雖然上陣時間唔多啦，咁啊得10-20分鐘啦，掂咗3腳波、3-4腳波啦，咁啊都幾撈教下，同埋 feel 到個狀態係唔 fit 嘅。咁啊成個季前賽其實基魯斯都唔係處於一個好 fit 嘅狀態啦。咁啊尋日突然之間啊，當巴塞即係 here we go 咗落迪之後咧，突然之間都有啲巴塞有啲記者啊、剩啊。就唔知吹定係點啦，我覺得呢個就可信程度唔係太高嘅，咁就因為買亞華利斯啊一路都受阻啦，咁啊要轉移其他前鋒嘅目標嘅時候，咁啊有傳基魯斯都係成為佢哋嘅目標之一，咁啊空穴來風就未必無因嘅，咁啊咁啱又傳出阿仙奴對奧森漢有興趣，有冇機會即係唔好理左翼啊或者後防啊，會唔會前鋒都有機會執一執位，由基魯斯變成奧森漢呢？咁啊，今個轉會窗啊真係無奇不有啊！咁啊，不妨拭目以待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單雕個可信性啊，相對上都低啲嘅。咁啊，亦都相信阿迪達都會再俾多啲時間啊，基魯斯啊。咁啊，基魯斯都係一個需要慢慢去攞翻狀態嘅球員。咁啊，講起慢慢攞翻個狀態啦，我都要讚一讚就係賓位置係 solid 嘅。其實就尋日其中即係 underrate 嘅球員啦，賓位治上半場有一下俾道古爆，跟住啲人就覺得唉真係唔穩陣啦，唉真係而家咧個個位都好啦，真係有集最唔穩。咁但係
撇除嗰個我都話啦，就係、道古當今最快嘅逆風之一，其實俾佢爆又好正常喎、有邊個閘位球員係真係可以 contain 到去90分鐘足咧？再加上賓韋治速度不嬲都唔係佢嘅強項啦，咁所以整體最緊要就係、你後面俾人爆過咗之後，隊友點樣補翻位或者 cover 翻你啦？咁加比爾或者摩斯基拉咁場波都做得好好啦。咁但係賓韋治就 overall 成場波6次 deuce one 啦，5次反搶球權成功，5次 tackle，3次解圍，2次 interception，創造咗1次嘅 chance，同埋我幾覺得佢翻嚟就係嗰啲瘋狂 overlap 啦，咁啊仲要諗下喎，佢夾住嗰個唔係佢夾開夾熟個薩卡仔喎，係夾緊一個比較神經質難搞，估佢唔到嘅馬杜亞基啊，即係馬杜亞基咧夾住佢嘅右閘咧，其實真係喊三聲啊，唔知佢想點啊，有時真係有啲神經質啦。尋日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唔係話馬杜亞基好差，其實馬杜亞基深刻又有佢個可愛之處就係佢啊，有時咧係估你唔到啊，叫做製造到啲亂流啊。咁但係當然個 decision making 都仲有好大改善空間啦。但係尋日難得有一腳咧，就係、是、佢其實本身都擦下咁啦，咁但係又攞翻個波，跟住突然之間識得揾到阿賓韋治喎，俾到個好 make sense 嘅overlap 傳送俾阿賓韋治 no look passing 唔知點樣。咁啊，賓韋治其實尋日幾下壓到上嚟都有啲料到啊。咁啊喺右閘啦，或者右中堅啦，兵員比較緊絀嘅情況之下啦，賓韋治繼續保持健康 ，at least 塞翻右閘個窿咧，喺天巴未出翻嚟之前咧，都係季初可唔可以搶到多分數嘅關鍵。咁另一個關鍵當然就係佢啦，即係成個世界盃屈住喺個後備度睇啊。雖然係世界盃奪冠成員之一，但我相信拉爺你點問佢，即係佢一定係開心嘅。咁啊，都係叫做世界盃成員之一，但係俾阿西蒙兄壓住咗落個正選嗱，但係我唔係話西蒙唔配正選嘅，即係你睇翻西蒙喺西班牙國家隊都穩陣，亦都真係冇乜挑剔嘅地方係要趕佢走，再加上佢同迪拿富恩迪本身都合作咗咁耐啦，咁啊冇計啊，拉爺就機身如何新亮啦，咁但係唔緊要啊，西班牙未必你係一個主角，但係喺阿仙奴絕對係一個主角。咁啊，尋日點解可以零封對手啊？咁啊，拉爺都好關鍵，上半場有關鍵撲救啦，咁啊下輪有個射波近射啦，咁啊然之後又救到斯曼游嘅一個射波啦，咁啊全場應該有3-4次咧都有展現身手嘅機會啊，咁啊亦都係啲比波啊、短波啊，咁啊阿仙奴 play from the back 有時猜到好短，或者引到曼城上嚟啦。咁啊，拉爺永遠都係從容不迫地作出一個最好嘅 decision。咁啊，尋日佢同當亞魯馬咧，都個表現都可以話係高下立見嘅。咁啊，講下少少曼城啦，其實就尋日輸波，突顯到個中場問題都幾大啊！是對住我哋而家咁奢侈豪華嘅條中場線啦，上半場有班 OG，下半場有懷斯嘅艾斯都係出得個10分鐘。咁啊，蘇比文迪都係叫做後備啦，咁啊史基利正選啦，而家中場中啊真係好豪華，好多人用嘅。調翻轉曼城嘅渣渣地啦，即係高華石年紀都明顯見到大啦，cover 到嘅範圍唔算太多，有啲吃力啊，同埋都同尋日都幾多誤傳嘅。咁啊，跟住即係艾利亞治安達臣亦都係唔係話呢個球員唔好，咁但係首先踢大會嘅壓力有啲唔同啦，二嚟就係尋日擺佢喺嗰個位度咧，要去兼顧太多嘅工作咧。亦都係有少少難為咗佢，咁啊又要佢做串聯，又要佢自己一個擸住個波上，咁所以多沙石亦都未夾慣夾熟咧，都正常。咁所以點解保亞迪啊，甚至乎安素費蘭迪斯，我諗曼城唔只要簽嗰個中場，可能要簽2件咧，先至可以填翻個數。咁啊，保亞迪啊好事近啦，咁啊睇下另一個係 Enzo 定係會係其他嘅中場選擇啦。咁另外就尋日見到。喺後備落場嘅基亞利殊個狀態亦都唔算話好好嘅啫，咁啊下輪亦都係繼續係調整其中啦，始終都係復操幾日啦。咁啊另外後防線都柒嘅喎，咁啊尋日就加維度就好似食咗豬油膏啦，多犯錯啦，有球俾下半場薩卡，其實薩卡同懷斯下半場出到嚟咧，你話係咪佢哋嘅 full speed 或者 full gear 就肯定唔係嘅。雖然賽前迪達咧就話薩卡仔啊懷斯，咦？經過咗幾個星期嘅休息啦，咁亦都有啲專責係為佢哋針對可能佢哋嘅傷患嘅 program，咁啊 individual 一啲個人嘅操練喺佢假期嘅時候幫佢哋可能復原得更加快咧，好似起到效果。
咁啊亦都可能就又進化咗啦，咁啊所以佢哋其實就冇受傷患困擾嘅。咁啊我原本仲以為季初可能我頭一個月都見唔到佢哋，因為之前啲報道係咁講噶嘛。咁但係又好似恢復得幾好，但係當然懷斯見到去到比賽尾段都有啲叉腰嘅，咁啊有啲眼利嘅巴打都有同我講，咁啊都擔心佢個體能未恢復到最好。咁我諗係純粹係呢場波，咁啊話晒都叫 competitive 嘅比賽啦。咁啊啱啱歸隊咁啊第一場，咁啊去到尾段咁啊有啲體能嘅 issue，就我覺得問題又不大。咁啊薩卡仔整咗個新嘅雷鬼頭啊！咁啊，尋日都就係正想講就係啄贏咗個球就係加維度啊，後發先至啦。咁啊，加維度都好撈教，好理氣嘅，有啲似上個星期酋長杯嘅加比爾。咁啊，今年就曼城個防守究竟會係點樣咧？嗰個中堅嘅擺位究竟邊個會行先咧？咁啊，都要睇馬利斯卡點樣再去執整啦。咁啊，但係薩卡就我諗，如果恢復翻狀態，佢取代翻馬杜亞基打個正選都係比較 make sense。咁我哋買人就大家好關注就係個左翼發展啦，但係似乎對於阿迪達嚟講咧，可能尤其是睇埋今場發覺進攻都唔係太大問題啦，反而就真係會唔會就係個右中堅方面咁啊？今日三文魚亦都係冇喺九人嘅後備啦。咁啊，聽賽前阿迪達嘅口風咧，亦都似咧係有時佢話我哋有啲位置咧需要加強下或者係比較弱啲嘅。咁啊，尤其是因為傷啦，咁我諗佢講緊就係沙列巴啦。咁啊，而家沙列巴就用咗一個保守嘅治療嘅，原本開刀咧就應該要即係2027先見㗎啦。咁而家保守治療咧就可能3個月左右，咁3個月計7月啦，咁加翻3個月都可能10月啦或者11月咧先至會見翻沙列巴。咁啊喺右中堅都真係冇乜人嘅情況之下，咁啊之前都傳過買干沙啦，咁由干沙就無啦啦變咗昆沙啦。咁啊干沙昆沙定係遲啲有個唔知咩沙咧？咁啊，留翻咧，我嚟緊今個週中啦，IDA 又星期二或者星期三嘅轉會廣場，仲同大家 share 多啲或者表達我對於呢個轉會嘅睇法啦。咁但係 anyway 啦，咁就恭喜阿仙奴就攞咗呢個社區盾啦。咁啊，雖然呢個就被稱為邪盾啦，咁但係我都話啦，既然我哋上年都可以打破咗廿幾年嘅魔咒，重奪英超冠軍，咁邪盾對上一次可以攞邪盾又攞埋英超都係唔係好耐啫，2018年啫。咁啊，廿幾年嘅魔咒都打破到，咁啊作為一支有實力嘅球隊，咁啊8年嘅魔咒都應該唔係咁難打破嘅啫。咁亦都係阿迪達本人第5次球員教練嘅身份咧攞起呢個社區盾。咁當然啦，呢場波賽後都仲有啲花絮啦，譬如攞冠軍嘅時候亦都有一啲嘅話題帶咗出嚟啦。咁首先就呢個冇乜人報嘅，或者冇人理嘅，因為從來都係大家咧流量密碼咧就係打交或者係有衝突就見到加比爾同夏倫其實賽後都有識英雄重英雄呢啲咧就冇人講嘅，冇乜人講啦，咁冇人講就我講啦。其實佢好多時咧OK 場上針鋒相對啦，但係其實完咗場大家都係識英雄重英雄啊。夏倫其實亦都睇翻之前有啲嘅 YouTube 片咧，我都有 follow 佢 YouTube channel。OK，其實我都係半個夏倫嘅 YouTube fans 嚟嘅，咁啊佢係真係幾 fun 嘅嗰日。講過或者都 respect 加比爾呢個球員嘅，咁所以繼續啦，大家新球會欣賞佢哋兩個嘅之爭啦。球場是球場了啊嘛，一完咗場其實大家都可以係識英雄重英雄啊。咁啊呢邊加比爾好搶鏡啊，咁啊叫 Bruno G 學做呢個手勢啦。咁但係講到最搶鏡咧，就非呢個莫屬啦。咁講緊咧就係鏡頭見到汪拿利同馬天尼利兩個冇入後備嘅球員咧，其實咧今日係有喺卡迪夫千禧球場出現啦。其實有隨隊嘅，亦都有着即係運動衫啦。咁慶祝冠軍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就冇過到去嘅。咁加比要入佢哋過去啦。咁其實但係呢條片咧得10秒嘅啫，即係究竟上文下你係點咧？最後有冇過到去一齊慶祝咧？其實就冇人知嘅。咁大家就根據呢10秒嘅有片有真相就不斷去發酵啦。不能夠忽視就係琴日兩個球員都係冇喺9人嘅後備，而正正呢兩個嘅球員亦都係近呢一個星期咧傳出最多嘅轉會緋聞嘅。咁好老實講，如果話薩卡懷斯呢啲都未係完全即係歸隊咗幾日嘅，唔想即刻擺入個 team squad 度，其實可以擺汪拿利同馬天都得㗎。咁甚至乎當杜文都擺咗落去嘅時候，但係兩個都冇份，咁你就可以知道而家即係阿迪達嗰個嘅 preference 啊。綜合翻一啲嘅報道啦，似乎汪拿利會走嘅機會都好大嘅。
阿力達其實賽前都有講就係阿汪拿利呢個 stage 係需要 week in week out 不斷去有上陣時間去加速佢嘅進步，或者等佢可以爆發啦。咁我覺得就一係就係直接賣走，跟住之後就加個 buyback clause，一係就係loan dry loan 啦。咁但係 dry loan 咧對家會幫你練咧，嗰個意欲又可能係低啲嘅。咁我想講嘅一樣嘢係咩咧？咁就係馬天啦嚇。咁好多人就都擔心馬天，或者係諗緊馬天係咪真係會走咧？畢竟我哋都對咗好耐，其實好搞笑啊！有啲人咧就呢兩季係咁就鬧馬天廢啊成啊，已經係到頂啦，要賣啦。到真係賣嘅時候又話唔好啊，唔捨得啊成啊。咁我唔肯定係咪同一批人啦。但係明明一兩季前我每次開 live 咧，就有啲人係咁都係鬧馬天嘅，覺得佢唔夠好啊，即係阿仙奴可以再揾好啲啊。咁但係嚟到真係要賣走佢啦，又可能市面上暫時揾唔到個好好嘅 option 啦。咁再加上馬天，大家都有感情啦。我自己都好中意馬天嘅。上年喺香港我都有同佢有一面嘅資源，仲叫講咗一兩句嘢啦。咁一個乖乖仔啦，我不嬲都中意啲好乖、形象好好嘅球員。咁佢絕對係，如果係冇一啲嘅緋聞啦。咁阿嫂又靚女係咪先？我都想繼續見到阿嫂咁入場阿仙奴睇波。咁但係即係足球嘅時候好現實嘅。咁我諗馬天嘅離隊機會係咪真係好大啊？呢刻我覺得一半半啦，即係好睇阿仙奴揾唔揾到個 upgrade 嘅左翼。如果你根本都揾唔到個好合適嘅左翼嘅時候，你放走馬天其實傻仔嚟嘅喎。即係你索列斯係頂托沙噶嘛，咁你唔會因為索列斯踢得好好但係你又未揾到個好好嘅左翼嘅時候，你唔買一個左翼嘅情況，真係又放埋馬天，咁咪唔 make sense 咯。咁但係我諗馬天都心裏不是味兒啊，或者我諗 behind the scene 係有啲嘢發生緊嘅，即係可能都係觀察嘅階段啦。咁我自己都好中意觀察呢啲嘢嘅，咁我自己就化身呢個私家偵探啊，即係好似咧stalk 人哋嗰啲情侶啦，stalk 人哋究竟佢哋係咪拍拖，或者究竟佢哋咪分手咧？係咪冇 like 啲 post 喎成喎？咁我覺得咧而家社交媒體咧都可以睇到一啲端倪嘅。咁講啲咩嘅端倪咧？就係喺馬天嘅 IG 度咧，因為大家都知道最近就喺休息嘅休假期間啦，幫巴西踢完世界盃之後就去咗希臘嘅愛琴海，就同佢女朋友結婚啦，得意嘅。咁呢度你又見到大部分都係西班牙國家隊，呢個就係馬天個 IG 最新嗰啲 post 嚟嘅。咁基本上都係佢編咗啲就係巴西國家隊啦，世界盃嘅時候啦，跟住之後咧最近嘅一次 update 都仲係就係結婚嗰啲相啦。咁最近一次同阿仙奴有關嘅 IG post 已經講到去冠軍巡遊嗰陣啦。咁你話喂，咁唔係好特別啫，佢翻咗嚟冇幾耐啫。其實你諗下佢都翻咗嚟2個星期嘅喎。之前一啲酋長杯嘅賽事佢都有出嘅喎，佢應該係都一齊 train 咗一段時間。但係今年咧，佢係冇出 post 咧，係講佢回歸阿仙奴 training 嘅。咁點解咁講咧？喺25年嘅時候，即係上一屆啦，7月中佢係出咗個 post 就係 back to work。就係翻嚟 pre-season training，再前一季 pre-season friendly 對住即係去咗美國之類啦，呢場對曼聯定唔知乜鬼啊。咁亦都有 po 咧，就係同法比奧維拉賽後即係法比奧維拉都係佢一個好 friend 嘅朋友啦，就一啲嘅花絮互動啦，又 po 咗 IG 啦。再數耐啲啦，2023年啦，佢喺7月8月嘅時候，亦都係出咗個 post 係23-24 ready 嘅，呢個應該係8月中嘅時候啦。咁其實而家就係正正就係8月中咯。跟住喺再數耐啲，2022年 finally back 都係終於翻嚟阿仙奴呢個科隆尼基地啦，即係終於翻嚟阿仙奴呢個 family 啦，一齊 train 啦。再數耐啲，2021年當時幫巴西踢完北京奧運翻到嚟，都係有張阿仙奴嘅相，係象徵住我歸隊啦。但係今年嚟到2026年。佢喺酋長杯其實已經上過陣啦，即係其實酋長杯佢都已經可以出個 post，或者再之前喺巴西翻到嚟，其實佢都已經可以係整個 post new season 唔知 ready 成啊，但係今年咧佢係冇啊，咁係咪即係都代表 behind the scene 係有啲嘢發生緊咁，所以佢都暫時係低調或者係冇咁嘅心情去 po 咧，我自己覺得都似係。咁即管睇下嚟緊，仲有2個星期嘅轉會窗咧，馬天就何去何從啦。我預計
嚟緊星期五對住高雲地利嘅比賽，都未必會有佢坐後備嘅。咁阿迪達賽後就都好叻嘅。咁阿迪達呢啲咁嘅 diplomatic 呢啲公關技巧咧，就講到哇唔係啊，耶穌啊，馬天啊，呢個汪牙利都係好重要啊，對於我哋嘅 squad 嚟講，擺得9個後備咋，我講咗啊，點解唔可以好似歐聯或者其他聯賽咁樣擺12個後備啊？呢啲球員就 what a waste 啊！即係咁好嘅球員，但係我因為即係佢就將呢件事就直接咧射落去俾英超賽會，喂唔關我事啊，我都想擺喺後備，咁但係擺得9個啫，咁但係當擺得9個嘅時候，正正就話到俾你聽嘅 preference 就係、就算你擺咗可能汪牙利、馬天嗰啲喺後備咧，係咪真係會出佢先嚇？咁當要犧牲嘅時候，揀咗呢兩個球員犧牲，咁都 kind of 話到俾你聽佢哋個新球季嘅定位係點咯。咁啊，所以都係睇嚟緊2個星期嘅部署啦。好啦，咁啊，今集嘅社區盾賽後評啦，亦都嚟到呢度告一段落啦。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啊，今季應承大家啦，盡量做多啲嘅賽後評啦。今個夏天即係世界盃之後都已經做咗幾集㗎啦。OK，咁所以大家記住繼續 for like，OK，同埋撳鐘仔訂閱小弟嘅 YouTube channel，有直播即刻收到最新嘅通知。咁我哋下一集嘅下一集係咩咧？就係、應該星期2我星期3夜晚嘅轉會廣場，跟住就係星期5啊，揭幕戰阿仙奴對住高雲地利嘅直播。咁我哋到時再見，拜拜。